其實咧大陸好多時候就出現一啲咧，譬如話裏面群組有500人，原來499個咧全部都係託嚟嘅，全部都係假嘢，你就係唯一一個演員啦，你唔係你係唯一一個客應該話，其他嗰499個係演員嚟嘅。跟住咧，當你點講啊？有人咧就會懷疑，跟住咧就同你組隊，跟住同你講心事，跟住講下唔係喎，呢啲應該係真嘅喎，唔係假嘅喎。嗱，我初初有懷疑啊，所以我先揾到你啫嘛，咁樣啊，我又諗住買幾多，你又買幾多，結果咧原來全部都係假嘅。嗱，買股票又係一樣，佢哋有股票有股票託啦，係咪？房有房託，咩叫飯託咧？就係啲人咧而家去嗰啲玩嗰啲相親啊，即係睇相啦嚇，相睇嚇，唔係睇相，相睇。咁咧就第一時間食飯，但係佢哋就會去一啲餐廳度係咁狂點，點完之後咧就叫你埋單，呢啲叫飯托。咁目的係乜嘢咧？就係嗰餐飯嘅啫，原來嗰餐飯食幾千蚊，佢咧就收翻回傭。原來咁樣都有人做，咁你諗下一層樓發展商俾200蚊，係咪好多人做啊？